等我陣，太大聲，聲音太大聲，未啦。要第隻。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玩第5人格，好耐未玩過啦，係咪啊，各位？我哋已經熱身咗幾場啦，今鋪我哋 carry，OK，準備開始啦。打咩好啊？食2v8嚟未啊 ？Hello，打2打8咯2打8咁。2v8咯。第一個死可唔可以請你食先 Hello，收皮。收皮啦。嚟開喎2打我8。第一個死我哋學校買食。OK，嗱，我冇講過啊。冇啊，大家都玩呢個，買隻冒險家先，講笑啫。我即刻買冒險家匿埋啊，開局。玩咩？梗係玩。你話不如大家一齊玩啲會俾人捉嘅，玩隻律師，一齊玩律師。頂啊！accept 啦 ，Kiki， 好似我啦，我自己係好柒。Kiki。係啦，收皮啦，係啦，有人睇住嘅。玩咩啊？架麒麟地都唔會睇你起嘅。我玩冒險就玩家，咯我唔要俾人捉啊。 OK，我玩醫生。第一個俾人捉請你食，探第一個俾人捉請你食。我要食 fish and chips。我要食 fish and chips， 我要食 fish and chips， 我要食 fish and chips。spam 鳩佢先。我要食 fish and chips。Oh shit！快啲啦，監管者 take your time mate。即係發現監管真係佛系。咁咪好咯。我考 leave game 啊！如果佛系嘅話。我 disconnect 話俾你聽，拍緊片嘅要有啲節目效果。如 HDM 死咧，請我哋食嘢就好有節目效果啊！勁 L 到嚟㗎。我喺我又喺小組屋出邊喎。我喺邊個咧？哈！話俾我全局匿埋，真好卡。我香港監管者喺我好近52米，撲你個街，Hardy Lam，頂你啊嘛，Hardy Lam！你話 Hardy Lam 開波，我話 Hardy Lam 開波已經搞咗一鑊啦。做咩啊？Hardy Lam 做咩？條喺度揼磁石咯。OK，收唔會收2秒機，我睇一睇。話俾我收，我機都唔收啊！一齊過嚟我哋度。機我都唔收，睇下邊個死先啫。哎呀，我掛機我而啊！家會收機，落地望一望究竟邊個人有監管者嚟緊，有啊即刻跑。我走啦，好危險搭車跑喺度。2條友都喺晒度。開咗燈未啊？用2磅，我唔想用2磅嘅賭注。誒，你喺度。好兄弟，呢個咪好兄弟？炸機先。點解你一個咩皮膚嚟嘅呢個？點解以為自己好 cool 啊？唔知男嚟啊！點知我得呢位？哇人先，望一望監管者喂。哇！我啲俾抽到。Hardy Lam 俾人捉緊 ，OK Hardy Lam 俾人捉緊啦，Hardy Lam。去死啦！我啲咧嗱，每人死嗱，我唔介意，我唔介意同喂，我唔介意同波小姐一齊分享嘢食，打響個人設話俾你聽，唔好摸佢，唔好摸佢，唔好摸佢。仆街，好卡！哇！我嚟啦，佢要嚟啦，好啦，走啦。我好卡，喐唔到。喂，唔計啊！如果我死咗啊，講笑啫，唔卡啦。你加油咯！睇我收啲最安全嘅機，監管一見都唔會見到我成場人，我好重喎咁。兩隻捉人。啱
哎，去攞個買個香水先。唔加油啦，哈啲咧。哇！我買香水，我喺度用。我想我好卡700幾 ms， 781 100 ，nice。 ms。我820幾，哇哎大鑊！我喐唔到，各位唔計。喂，我聽我少人，我聽我冒險家，我匿埋先啊！各位你加油。High Lamp 咁用嘅，你知唔知我識玩㗎。你知唔知你而家扮懶型咧係要用你幾多錢啊？你知唔知？仆街！你唔好過嚟好勇敢嘅哈啲咧，我走先啦。佢又會追我，仆街！Right behind me, bitch！我救人啫嘛。走咯！哎大鑊，柒晒！哎冇事，我保住咗我4磅。柒頭皮加油咧，啱打交柒頭皮。我問佢哋上燈計唔計嘅邊個上燈？ ？OK，適當你炸一炸機幕後有冇人先？唔係，係 HDM 隔離炸機。打我笨柒。點解 HDM 咁唔用？其實等你香走水先啦過咗。。走咯。我聽我成場乜嘢都唔做，我都贏到你。你過嚟啊喂！我話俾你你聽，過嚟啊！我買最安全嘅，買把信號槍先。自私狗。我話個槍先，我哋要。啲人玩但係點解監管真係咁廢㗎？我見到佢真係喺度變大縮細。安全起見。OK，嚟緊，先好恐怖。係啊，嚟數㗎。唉，37尾。匿埋先，唔講笑。OK，行完翻，大家都係好唔開頂好恐怖，我走咯，我唔嚟啦，走啦。我走先啦。啊！我匿去做好最隔離先。驚啊我係乜？隔離變大喂啊！friend 我買把槍先。出頭食咗槍，嗱，HDM 死咗，我慶祝啊！friend 點解啊監入窿喎！點解監管只可以廢到咁嘅？其實啊，唔係買個加速啊嘛，做乜買咩信號槍啫？係啊，黐線買加速有用咩？你覺得咁卡？你買完加速先再買咩啊嘛？你啊！我睇下你，我信用槍會為你而開喎，friend。我為我佢4磅而開。喂，捉我啊！你啊，你我等先。呢個四人走！小將唔好等埋，匿埋話喺我唔收住啊！等條喺旋轉木馬上面，我唔理我。開燈先。sell 車你喺3號站開燈得唔得啊？收皮咧，你覺得咧？收皮啦！個監管真係我冇你咁有錢啊，大佬！至4磅糞土啊，仆街！個監管只喺3號站台喂 sell 車你睇住。我不如陰鳩下你靚，邊個開金身？邊個開金身？應該 HDM 咧一俾人捉就開個一刀斬俾佢。喂，陰佢開一刀斬俾佢，係一刀斬。啊！哇！可以開啦！喂，打交！打你阿媽！哇聽打交好似打你個頭啊！黐我走啊！快傳送！頂揾人打下啲咧，冇得 keep 我小將啦。喂，我哋要打到分出勝負為止喎。你波叔將呢個係咪你嚟㗎？係啊，我同 Sir 都 check 啊。我哋一嘢傳送過嚟，我哋全部 CL 晒係嗱，我哋車先，我上車廂嗰度先。係你加油啦，匿埋一二邊先。我匿喺呢度，我匿喺隔離個草度。我都係，我唔相信呢個段位啲監管者會捉到我哋。點解仲未過開金身嚟？㗎嘛？我想開到未啊我？想肥啦一槍。你開到啦，走。我想肥啦佢一槍先，大佬。其實我好想肥佢一槍。我走先啦，我唔理，我走先。肥佢一槍。我哋過對面先，我哋過對面。波叔將上車，我哋過對面。我知我肥佢一槍，一頂啊！卡衝過去。衝！衝！嗱，你邊個死咗？你邊個死咗要俾錢啦？同你講。我唔介意啊，我一定走得快HDM。我飛完校園間商壇都齊晒喺度，儲定磁石先。我去掘個寶藏先，各位。
博士 sell 車咁狗去咩啊去咗掘寶一藏個寶藏啊條友。冇嘢做啊嘛。扮？sell 佢車過嚟啦，嚟一隻抽啊，隻抽，隻抽係咧隻抽。救人！阿香用4磅嚟救佢呢條嗰啲先人友，去咗邊啊？鬼知啊！2打1喎而家，喂，兩夾，我哋快啲走啦，不如。走你阿媽用，仆街，走啦，拜拜條尾，打鳩佢，打鳩佢，打鳩佢，喂，仆街！打佢，打佢，打！你見我唔到，你見我唔到，我你見我唔到，你見我唔到，你見我唔到，你見我唔到啊！好啊！個街咁，喺地下真係條友。見我唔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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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拜拜條尾。呢個句真係好偉大。西區村，我想講咧，佢哋全部喺嗰邊喎。誒，識嘅人都冇一刀斬驚鬼咩？完咗啦，你就係有喂，烏鴉嘅，佢哋全部喺西嗰邊。唔 care 啊，我聽，真男人，你見唔見到有隻蜥蜴跳緊？我相信佢你見我唔到，如果我相信佢見我唔到，吸穩。喐佢喐佢喐夠下你哋。咁所以我直行出去，我踎低行出去，見我唔到啊！打！你都唔識打人嘅，全部。我踎低行出去，見我唔到，信唔信？你信唔你行啦，你行啦，做咩唔行咧？行啦！信？俾啲時間，俾啲時間我。你而家食一刀行都仲得啊！話咩？我要完美潛行，我呢啲藝術家。佢真係弱智嘅，條友真係弱智嘅。係講咗藝術家㗎係啦。玩鋪。話咩？OK，嗱，我哋真係同一樣嘢，邊個死先啊？但係我 screenshot 咗啲嘢。你咩嚟㗎？唉。OK，嗱，都係嗰句，邊個死先，邊個請嘢啊？聽日啊，我聽日可能唔翻喎，後日啊。我想講條片已經12分鐘。扯咩㗎？而家飯啦，餐扯咩啊？喎。唉，等我不如 stop record 先。啊，OK，繼續，呢個係繼續第二場。哦，stop。第二場島上我哋學校一個餐嘅比賽，邊個死先邊個就請食餐。哎，我狗啦咁。咩啊？狗玩啦。咩狗玩啊？但係你覺得我同 Boss 姑姐而家唔係狗玩緊啊？你覺得我係想玩嘅啲乜嘢啊？我同佢上一場已經開始，如果上一場嗰兩個交會者正常啲啊！你兩咧，條契弟玩，你估下點解我哋玩你兩條契弟玩埋呢啲冒險家呢啲。收皮啊！你唔規矩玩啲冒險家收皮啦！呢啲叫有戰術。呢係要戰略，你識條鐵。係咯，我識今次撐 Boss 姑醬，今生今世第一次撐 Boss 姑醬，開唔開心啊 Boss 姑醬？第一次撐你。咩意思啊？你咁想咁細？ OK，埋聽我機我都唔掂，我收機。哇！好危險！我喺條河度，我喺條橋度，我喺小丑屋。哇52米，唉，我安喺小全啦，馬。安全啦，50幾米，我監管仔影我都見唔到啊！話俾你聽，60幾米，係咪？唉，宿神。唉，咁又真係危險。到我啦。 OK，我要喂，有人要請嘢食啊！唉，boss 準備打先。會，我相唔信你係我， Boss 唔係我。我希望，其實我好希望 High Lam 請嘢食，因為咧 Boss 姐一定唔會請嘢食嘅。你點知嘅？點知啊？所以我就 High 有 Lam 聰明嘅打鳩。High Lam 起碼有時頂硬個機械箱炸係炸機啊！啲路啦，個機械先頂油炸。你咪人嚟啊，機械師！頂油炸！唉，我唔同你收個膝頭。唉，算啦，我唔想用。有人補緊我，好開心。喂，大鑊啦！我好卡我600。唉，又佢整咗個無印啊！
有傑克咩今場？有啊有啊有。我500幾 MS 啊各位。你走啊！你走啊！你唔好喺度啊！哎呀，頂你個掣啊！你做乜嘢啊？你喺度做緊乜嘢垃圾？我係仲要放煙幕，好唉，嗰條多謝你。死咯！有人要請嘢食咯。我要 fish and chips 或者卡邦尼pasta。我唔介意啊，我你買啲嘢飲俾我都要照殺。頂都可以唔好炸味，炸咗6次啊！直頭皮。或者你買食俾我，買少少嘢食都得嘅，波叔仔，我唔介意。我都唔介意嘅，有嘢食就得㗎，好肚餓。你收皮先，你一個要同我收皮先。可能 high damn 死先咧，我識將如果你留耐啲。你唔好嘈，收皮。落天嚟啦，平時又唔叫佢落天，而家落天。其實仆街，冇事，我走到。我無啦，因為我坐車無啦坐咗去街。走啊！跑走 ，yes， 我走到 yes。拜拜，我唔會再翻去嗰個食肆地方邊條馬路打過嚟？走啊！哦喂，邊 yes。條契弟攞咗嗰個車啊？邊條契弟？嗰條契弟就係我啦。我逃出生天啦！帶隻鬼過好嚟。嘢！我逃出生天啦，好感動喎！點解隻鬼嚟緊嘅？各位，呢啲咪英雄咯！仆街，唔好追我，求下你。我救咗人啊！我救咗人，我救咗人之後條友度一傳咗抹遮過嚟，嚇撚死我！誒，摸我！冇摸佢！喂，叫爸爸，好人啲啊喂！叫爸爸。快啲！廿幾米，我話聽我匿埋啊，咁嚟，我唔收啦，對，我聽輸 game 唔關我事，話聽請嘢食先關我事，輸 game 最多輸一場遊戲，請嘢食要收我4磅。我頭先黐線，但個淘退大師幫咗我，佢放咗個煙咧，跟住個傑克揾唔到我喺邊，我好感動。你直接踎低啊？係我揾咗個草踎低咗，跟住傑克揾唔到我。呢啲咪冒險家嘅魅力咯。屁你個頭啊！呢條狗啊！你收皮啦！你縮晒，你都縮晒傑克嚟嘅，唔係一個傑克，一個縮細。我喺度救我都唔想救。點解傑克佢個傷害打咁少嘅會？ 0.5滴血冇爭唔知1/5格啫喎。0.5，冇人0.5。咩空氣都打0.5啊？係啊。嗰個叫無人啊！ High Lam 先話，有冇玩過第5人格嘅 High Lam？嚴重懷疑 High Lam 冇玩過。我會冇讀清書你個低㗎。大鑊！監管仔，我附近，仆街！殺佢！做嘢，走到！話俾我唔揦你咪仆街仔啊！波叔，我覺得不如去打交啊你。我同意啊，去打交。哦，好啊，你都買支槍先，我買把槍好快。我想問下，我同魔超將攞咩打交啊？快啲買槍！我買槍咯。喂，你個掣啊！我嚟啊！我可以再嚟多次，有3粒反正。食屎！直抽。我救機械師先。去邊啊？我哋而家。你班柒頭皮波叔呢度有台機啊！呢台波叔一個人我當有台機。張。收皮啦！話俾你聽，你呢世都唔會揾到我噶啦。係時候用魔星嘅大術啦！你話呢櫃桶？呢櫃桶。 5個女朋友，魔真嘅5個女朋友，魔真靠呢招。MILF，哇！你有叫 MILF？我 MILF。咩料啊？仆街我卡咗，冇事。但係我頭要死，仲要死喺我隔離。死得啦！打佢。冇嘢，頭死撚咗，死喺我。輸得啦呢鋪。你講我 care 咩？我話聽最好輸咗之後，你哋2條都死撚晒。我應該慶祝添啊！手皮咯，街。我聽我機我都唔受，柒頭。
機我都唔，做鬼嘅。我機都唔收，我成日要踎喺某個位度。哎呀，有人喂，有條縮晒喺度嘅。仆街啦！打佢，打佢，嚟啊打佢！我哋我隨時準備坐車走，我就喺架車隔離。話聽我飛輪在架上頭。好啦，哎呀，要死你得啦死啦！係啊，快啲啦，快啲啦，快啲啦我話聽我唔夠人啊， ！OK，快啲啦！仆街700幾夠唔到大佬。我唔夠啊，黐線嘅！我呢台機啊，唔驚會有烏鴉。我都唔驚，我波呢。士爸爸救我。波士爸爸。唉，大鑊啦！我求下你唔好追啊！波士爸爸，波士爸爸。冇嘢冇嘢，HDM 掂都死先過我，HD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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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掂都死先過我，你唔好救我 Bosco，你唔好救佢，HDM 掂都死先過我。嗱，你哋 OK 嗱，講下啦，我而家要聽下你哋講下嘢。你如果唔救佢波士，張，我識你咁多年，識你咁多年，你聽我識咁多嗱，嘢。波小姐，你諗下，如果你救波小姐，如果你救佢，佢可能會走到路，你可能唔係波小姐，如果你救佢，你可能會死喎，你諗下啦，你兩條友 double mark 下其實嘅。其實有其他人有第二個去咗救所以你佢。唔好救我，佢兩。I love you。哎，even 點解要 worse，費咁遲先救我？柒頭，仲要斷。喂，快啲收佢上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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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再拆到啦，仆街，送佢上天先啦。好卡各位，700幾，唉，但我 disconnect 啊各位，唉，拆晒。頂你啊！頂啊！唉，係咁先啊各位，冇 WiFi，玩唔到。